Hello，各位香港街坊，大家好，我係創遊假期老闆娘蘇太啊。今日同大家推介一條超正嘅英德兩日團，循環冇購物，只需要港紙499蚊，小朋友399蚊。諗住周末暑假想揾個地方放鬆下嘅朋友仔，快啲嚟體驗呢條獨特嘅坦克去巡遊。呢條線路一定啱晒你嘅。第一日我哋由深圳關口集合，前往清遠英德。中午品嘗青花瓷大盤而宴，鮮味十足。隨後暢遊英西風林熱氣球基地，呢度藍天白雲，山清水秀，配埋呢個熱氣球，影相超靚啊！跟住參觀古雅嘅小潮州橋，古色古香。感受大自然嘅風景。呢次行程最特別嘅就係乘坐坦克暢遊風林，呢種體驗係獨一無二嘅，影相打卡超有 feel 啊！晚上我哋品嘗當地走地雞宴啦，跟住入住英西風林水雲雅舍，仲可以去泳池游下水，成個人都輕鬆晒。第二日食完早餐自由活動，中午再品嘗招牌清遠鹿昂，之後前往千麥雲台欣賞夏日限定嘅荷花。呢度湖光山色，美不勝收。跟住我哋就翻深圳啦。呢條線路一家大細都啱玩嘅，快啲約埋屋企人齊齊嚟報名啦！我哋嘅諮詢電話同埋 WhatsApp 都係69546128，記得關注我哋視頻號，繼續會有信嘢分享俾大家嘅。最後尾祝大家暢遊無憂，家人齊齊玩，多謝大家。